終於遇到對手啦！強迫症車主呢個車主咧交流咗好耐，佢都話咧走咗好多間店，研究過邊間店最合適佢做，咁所以咧最後選擇咗我哋嘅嚇。咁呢架車咧全車脫漆，雙焗雙噴，睇下個結果做出嚟點樣嘅。已經噴咗落嚟啦，咁依家咧同大家介紹一下，咁成架車咧頭先講咗啦，雙焗雙噴啊，咁大家入邊睇下個內籠先啊，個內籠嘅地板嚟嘅時候咧係生晒鏽啦，同埋好多其他污糟嘢啦嚇，咁我哋咧依家咧係將佢呢個底盤係換咗幅，咁然後咧做翻環氧，然後做翻漆咁樣，咁前面亦都係啦，啊前面一大幅亦都換咗嘅。個面漆咧，大家睇到係咪靚到爆鏡啊？雙噴雙焗真係唔一樣啊！但係最緊要都係工藝啊！嗱，我哋起晒漆之後咧，大家睇下咧，啲細節位係咪做得好到位啊？每個位都已經好靚做得嚇。咁當然啦，瓦缸咧再有質感嘅嚇，係瓦缸咁啊，同出邊嘅缸有一反拼嘅時候咧，你就覺得架車好高檔。等我裝完發動機之後咧，同大家再分享多一次。想了解更多情懷路車嘅翻新方案，請關注關大叔啊！記住點讚啊！